係嘅，咁今日咧就做呢個產品嘅評測，咁啊冇咗呢個無敵開箱王啦，因為開箱實在太無聊啦。咁而家我哋只係得翻呢個強壯評測王。咁呢個係咩嚟咧？呢個係一個夾手機咧，就等你可以咧咁樣影住，即係咁樣擺去夾住部手機睇譜嘅。咁首先我哋安裝咗上去先啦，咁咧就佢教咧就咁樣穿過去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將呢個波塞落呢個咕窿度，哇係，但係你配音嚟嘅啫，好照咁，然之後你擰實佢，咁然之後咧，邊個係吸啊？咁係吸啊？咁係吸，話有污糟嘅實吸到啦，我哋就試下係咪真係得？咁佢咧就話擺到咧就唔傷支吉他嘅，咁呢個咧可以調校嘅，哇已經夾住咗咯喎，好啊，咁然之後咧就咁樣，鏡，咁然之後咧我而家咧就攞你嗰個手機出嚟咧就，哇，好阻礙個演出㗎喎，會唔會啊？而家咁樣已經擋晒啦，咁幾乎遮埋我個樣㗎咯，咁唔緊要，都冇人睇你個樣嘅，其實。咁咧而家咧就順便試埋咧用手機啊，為咗回音。Sorry， 其實我應該 download 定先至啱嘅，等一陣啊。喂，哇，好似好掂喎。好啦，錄緊㗎嘛，因為呢部機索索地。富士呢部機係soft 地嘅，唔好逼我轉會啊！唔該你俾啲折扣我啊！好啦，哇！但係唔係好睇到喎，老實講，係咪因為我呢度太暗咧？唔關事，係因為我呢度太光啫。咁我而家試試啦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，其實我有少少喐動咧，佢都會喐嘅。頭先我彈錯嘢，我好震㗎喂，睇唔到㗎其實。唔係好掂，我試多少少 chord， 我試下放到好大係兩學咁樣彈，咁咧就我已經放到最盡嘅啦。Sorry， 真係好震。同埋我而家已經係好似好呆弱咁樣喺度坐定定啦，咁跟住你鍵盤啦，但件事好唔方便喎，好吃力喎，係咪？好震喎。咁而家我呢個係 classical 啦，我試下轉姿勢。臨近歲晚，我哋試下彈翻聖誕歌。咁啊都好少彈喎，驚我彈到一撇 C 咁啊！如果我咁樣咧，會唔會易啲咧？有得諗喎，我咁樣係喎，好震。
睇唔到。同埋個樣會唔會好衰？你咁樣望住份簿，好震啊！唔好震啊！睇唔到啊！好耐冇練。OK， 證實咗係好痛苦。而家我用古典姿勢咧，都係佢一路唔知點解，我明明都已經好少喐，佢都喺度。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定係有一個好啲嘅角度可以令到佢冇咁喐咧？定係可唔可以夾 iPad 啊？夾 iPad 會好啲喎。咁啊，嗱，我哋試下另一支吉他。喂，我哋試下個拆卸方唔方便先。哇！買 iPhone 10幾就食蕉啦，幾乎跌落地。咁吸絕力非常唔錯，但係穩定度咧就有待改善。另一支吉他咁啊，因為驚夾爛咧，所以咧就唔敢用呢一支嘅。咁而家咧佢證實咗係唔會傷害到支吉他，我哋就可以用啦。咁其實都冇乜分別嘅。咁由於 classical 咧，你都係坐到定一定咧，咁所以基本上咧，你彈到好奔，你唔會彈到好奔放噶嘛。咁你唔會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就一陣間我哋試下用流行曲去試啊。嗱，咁流行曲如果掃曲嗰啲咧，我哋就試下咁樣睇下仲睇唔睇到。咁其實我視力咧就唔係太差嘅，老實講。咁我哋都試多次係個聖誕歌啦，不如就唔轉啦。同一隻歌比較先有效噶嘛。哇，講嘢咁細聲，俾啲力錄緊啊！哇，穩定啲喎呢支吉他，唔知點解喎。哇，即刻有翻大細聲，我冇磨手指甲喎，啲音質好差嘅喎。但係所以會有少少即係唔係咁好啦。陣間啲人話我彈得好差，好似最近有個 ChatGPT 咧，啲人撳咗我喎，有個學生 send 俾我，佢話我係中級。其實我中級我唔介意，我唔係高級，但我知道有個唔係有幾個彈得好好聽嘅，比起我，佢哋嘅評級係專業。中級之後仲有高級先到專業，即係我同佢哋爭咗2級。點會啊？OK 喎，呢支吉他夾住嚟彈係冇咁搖擺嘅。咁係支吉他靚啫，就唔係呢個腳架，唔係呢個架靚嘅。咁定係某啲角度令到佢冇咁搖咧？嗱，我而家係咁啲調整一下佢，睇下有冇好啲。但係咁樣望其實唔係咁方便喎，應該擺呢邊會好啲喎。其實係咪？嗱，我哋試下點樣調節一下係可以令到佢咧挨近。咦，原來呢個係咪呢個會鬆嘅？不如咁得唔得？唔得嘅喎。咁咧？喂，唔咁咧？咁樣會唔會好啲？但係直份譜好細喎。但係如果我咁樣挨近啲佢咧，好似好有感情咁樣咧。但係你個電話而家我份譜好細，所以好震，喐少少已經係貓喎。唔得。我哋轉鋼線吉他。好。翻嚟，我唔知啲機件會唔會有事，因為頭先支咪咧就 short 咗幾廿秒嘅，跟住咧嗰部機咧又唔係好影嘅。哇，有啲問題喎，擺呢度。哇，黐唔到嘅。哇，點敢企起身玩啊？喂，咁咪掃唔到 chord，點掃啊呢度？同埋佢要打翻直先得喎。喂，應該要有少少咁樣褪過嚟，
再咬呢一個，係啦，咁就好啲啦，咁就可以掃呢度勾呢度，因為嗰邊啲聲唔好嘛。但係咁樣就要成日好似耷低個頭彈喎，好睇咩？好睇咩？我而家真係試下啫。寒夜裏看雪飄過，懷着冷卻了的心窩斷貨。風雨裏追過，霧裏分不清影蹤。天空海闊你我可會變多少次？迎着冷眼與嘲笑，從沒敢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一剎那恍惚，若有所失的感覺。我證明咗咧係冇問題嘅，因為如果我而家攞住支吉他坐喺度掃咧，就算你好似好激動咁樣咧，都睇到譜嘅，都睇到譜嘅。咁而家我哋試下啦，嗱企咧就今日未必得，但我試下盡量做到係好勁咁樣啦。雖然隻歌唔襯嘅，但我盡量做，睇下會唔會。哦，搖到嗰度都跌埋，我部琴啊！我聽到啲木裂咗啊！導演快啲停啦！細雨大風濕透黃昏地，細雨大風濕透黃昏地，街道會遇上雙眼的地，仰望向孤單的晚燈，是我傷感的記憶。再次翻起心裏無數的思念，以往片刻歡笑掛在臉上，願你此刻可以知，是我衷心的說聲喜歡你，那雙眼中。等先，我懷疑係因為我識呢隻歌咧，先可以喺呢個狀態度轉成咁嘅啫。基本上頭先我咁樣咧，我係望唔到咁多嘢嘅，即係我係睄到啲字，但我記得啲歌詞同埋啲曲我都記得，因為佢呢隻都好簡單，所以係有啲唔係好標準嘅。我哋試過另一隻，咁呢個咧都係 Beyond，因為咁啱 search 咗咧就灰色軌跡嚟嘅嚇，吉他好痛苦啊！咁即係你應該望呢度噶嘛，其實啊。你應該望呢度噶嘛，如果你擺譜，你唔會擺呢度噶嘛。其實呢度係一個最唔好嘅擺譜位嚟，所以應該係擺呢度，但係佢又夾唔到喎。我哋試下係伴奏，唔係唱嘅。好，今日測試咧差不多，經過嘅測試咧就係古典吉他咧，如果你用啲平吉他咧，佢會搖得好勁嘅，咁係絕對唔適合彈嘅。同埋你玩古典吉他咧，就其實唔應該攞住份譜咁樣夾喺度彈嘅，背咗佢嘛，背咗先好聽嘅。咁如果你用支好少少嘅吉他咧，你夾住佢咧，係唔知點解會穩定啲嘅，咁個表現係相當唔錯。咁如果你真係有表演，但係你又背唔切份譜嘅，你擺喺嗰度咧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至於流行曲方面咧，頭先嗰個尼龍線咧就係無論你用坐嘅姿勢啊，或者坐住用腳踏咧都 OK 嘅，即係
鋼線咧就即係流行曲你會揈噶嘛，咁但係因為咧你流行曲你唔會彈得相對 classical 咁 detail 噶嘛，如果你就咁撳曲勾線咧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頭先我咁樣勁大搖大擺咧，都冇影響我嘅表現同埋彈奏都睇到嘅。咁但係如果佢可以伸延到去呢度咧，咁就最好啦。因為其實你彈吉他都好少睇呢個位啊。咁你個譜擺喺度，你咁樣睇，你又望下嗰邊冇咁好。咁如果可以咁樣兜出去咧，即係呢度咁樣撩到呢度咧，咁啊仲好。咁你戳上嚟嗰時，佢又跟住你咧，你又可以面向啲觀眾咁樣喺度。I love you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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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by, baby, you are my baby. I'm your baby, I'm your baby, I'm your baby, honey, honey, baby, baby, baby. I love, I love, love you. 咁你會好啲。但係如果你一擺喺度咧，咁你咁樣轉曲，你又要咁樣望。但係你咁樣戳嘅時候，你要望個譜咁如啲觀眾喺下邊就唔知你望咩，咁你咁喺度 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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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嚇，你咁樣如果你喺呢度咁，你可以望到啲觀眾 baby baby， 而家你咁樣就唔知望咩斜線咁樣嘅嚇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嘅強壯評測王就去到呢度，再見。